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 Sun Life，睇我見到邊個先？哇 Hello 有兩個長輩喎，邊個嚟嘅呢？見到我哋嘅保單雙料女王阿 Kina， 好，我哋即刻捉住佢咧，做個訪問先。哇，阿 Kina，恭喜你攞到雙料保單女王喎！多謝。哇，作為雙料保單女王，有冇啲咩心得可以俾到大家呢？咁啊做得 top case 咧，就勤力係必須㗎啦。老土啲講，其實我發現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要做好多好無謂嘅嘢，就會有好多好有謂嘅嘢係得着嘅。做我哋呢行可以攞到 top case，點解有咁多單啊？咁樣做多啲無謂嘢啦。無謂嘢真係要慢慢消化一下。因為你自己又咁資深啦，咁其實作為一個新人，入嚟要極速成長、極速成功咧，又有啲咩方法咧？我會訓練佢哋厚面皮。咁點樣訓練佢哋厚面皮呢？咁啊都係用翻我哋最傳統嘅方法啦，就係cold call 啦，做下 road show 啦，同時玩嗰個挑戰同100個陌生人食飯啦，即係呢啲，咦，我覺得都幾好嘅，真係幾好。你要令到啲同事呢好夠厚面皮，同埋最重要喺 Sun Life 有 MPF 嘛，都係令到佢哋加入咗 Sun Life 之後咧，係容易揾到錢咧，咁自不然就會一路好勤力咁做落去。同埋最重要咧，新人堂咧上 Steve 嘅堂啦，上 Steve 嘅堂咧係好有得着噶。多謝阿 Kina 接受我哋嘅訪問，咁啊睇下我哋下次揾邊一位 Top Agent、Top 總監，我哋下次再見。